Being in the losers bracket, it's the double elimination format. It's a very, very brutal, long redemption trip back to the top. You only have one more life left in you, so you got to be very focused. You got to be very careful. No screw-ups, no turnovers that can lose you a game, no offensive rebounds that can lose you games, no dumb mistakes that can just get you sent down to a loss because you have only one more chance. So after that first game, tough loss against Tycoon, we battled hard for 3-4 games, I think, getting win after win, which eventually got us to that championship game. You know, it's not easy because the other team's feeling great. Their skills, their organization, they're flowing at a high level. They only have to beat us once, and we have to beat them twice. You have to show your true character and find a way to win, because if you lose, you go home. 係啦，傳到俾空晒，零度位嘅余理揚。 韋斯廷俾到蓋蒂斯，佢都入3分啊！泰拿硬闖埋去，唔入，蓋蒂斯籃底保中兼加分，傳到過嚟，余理揚爭啲甩㗎啦，蓋蒂斯今次硬爆埋去。咁去到第2節咧，其實我哋有幾球mid shot 啦，咁南華就把握到呢個機會咧，打幾球快攻。咁當個節奏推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內線啦 CJ 咧嘅體力咧就都消耗得比較快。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呢一個係一個危機嚟，因為其實我哋內線嘅深度咧係比較薄弱嘅。呢球爭執完一埋，南華打出14-0公仔。 好靚嘅跨下傳球啊，拉開到16分嘅差距。 They were doing a good job loading up, and we didn't react well, so we're really trying to figure it out as we go in the moment, how we can adjust and how we can attack them. But obviously, they got the best of us during that period, and when they went on a 14-0 run. CJ is a beast on the boards, grabbing rebounds left and right, giving us a lot of second opportunity chances for shots. That's him busting his ass out there, his butt. He's doing a really good job. 嗰時我哋節奏亂咗，射又射唔入，但係作為射手，我又好 ，Nathan 又好，我哋嘅任務就係必須要繼續起手，就算手感唔好，你都要相信下一球係會射得入。呢邊余理揚係咁指住天賜，傳到俾佢，永倫越追越 When we 遠。 came back, we decided to simplify, space the floor as much as we could. Then things started to come to fruition, started getting the momentum, and we started coming back into the game. 韋斯廷偷偷地跑到 corner， 冇人 mark 起手啦。南華不斷 keep 住6至8分嘅距離，但永倫真係咬住唔放。余理揚第3節開始挺身而出。呢度想話爆入去籃底，最後分出去陳爾夫。 又係8分距離，泰拿一貫打法殺入去，泰拿而家先拎第4分咋，比較少見啊！主亮接應，起手3分，余理揚自己殺入去，個波彈咗2下有啊！落後2分，泰拿似係又殺入去喎，逼一逼再走前上籃入啊！永倫追平67-67。 永倫同南華嘅大戰咧，我諗要追溯到係2009年嘅時候。因為福建嘅陣容咧嗰陣時好大轉變嘅，因為佢哋嘅主將啊宋方啦、翁金華咧就退役啊，咁啊加埋我哋有蔡方宇咧帶埋阿黃振偉啊、呂楚威咧就翻永倫。咁佢哋嗰段時間實力咧就變咗 drop 咗好快，咁啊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咁有競爭力咯。咁有段時間甲一籃球賽就會由舊嘅麥花臣轉去修頓球場比賽。 咁嗰陣時，其實我睇其他隊嗰個入座率咧，我諗真係大概2至3成左右，好靜，真係圖書館咁樣啊！咁但係一路演變到去紅黃大戰，尤其是2010年世界盃嗰陣時，我夠膽講真係嗰啲籃球飛仲難買過演唱會飛。嗰陣時啲球飛啊，只係需要50至60蚊嘅咋，但係我有個朋友啊，係要用250蚊買入嚟，足足5倍嘅價錢。 喺呢段新舊交接嘅時期，潘志豪除咗係永倫嘅領軍人物之外，嗱佢以全面嘅技術同埋德國嘅獎項，奠定咗佢喺香港籃壇嘅地位。咁但係其實另一邊廂，南華一個球員，佢嘅實力可以話係追趕緊潘志豪。
羅以婷咧就15歲就冒出頭角啦。當時我就去睇8歲比賽，咁啊見有個僆仔打得咁好啊，羅以婷，咁我當時就邀請佢。羅以婷咧就17歲開始加入南華，咁一路打嚟都係相當之出色嘅。咁亦都佢都係喺 CBA 打咗5年啦，可以暫時嚟講應該香港喺 CBA 打最長久嘅一位。1號王子睿準備起跳封蓋羅以婷。南華一直以嚟都係以譚偉陽為重心啦。咁隨住阿陽嘅年紀越嚟越大啦，佢又成日受傷啦，咁球隊好快嘅重任咧就交咗去阿挺嘅身上啦，變成球隊嘅重要得分球員。我諗2014年之前咧，大家都係着眼點都係兩位隊長啦，咁啊潘志豪啦同埋羅以婷啦，一個就經驗老到啦，一個就新世代嘅後衞。咁嗰段時間嘅全盛時期咧，個感覺就好似 Iverson 鬥緊 Kobe 咁咯，即係你一場我一場，大家輪流開火咁啊，帶領球隊贏波。新青年咧栽培咗兩位非常出色嘅香港可以講係影響一代人嘅籃球員咧，就係潘志豪加羅以婷。羅以婷咧就好靈活嘅，相當靈活啊！咁亦都有嗰個爆炸力啊！領導才好高，即係表演欲又好強，咁係一個好個人嘅球員。場上好受人注目嘅個 spotlight 佢好多都係喺佢度。羅以婷喺球場當然係比較惹火啦，咁啊亦都係表現都係好爆炸性啦，同佢性格都係好相類似咯。佢出到好快啦，體力啊、彈跳力啊，所有都好啦。佢嘅得分能力，我覺得係幾強嘅，同埋佢突破能力。我係欣賞佢喺球場上面打波嘅態度嘅，即係佢個真性心係好強嘅。好多年輕球員都應該要或者學習啊，或者應該要咁樣咯。即係落到場，其實你要做嘅嘢就係要贏波，要有個決心喺度。潘志豪咧就真係一個有天分，佢會盡量去發揮到佢對成隊球隊嘅影響。當然一個好好嘅球員啦，佢個 leadership 又好強啦，咁佢又唔係話好講嘢，佢 lead by example 嗰啲咁嘅人，或者佢冇羅以婷咁插花得咁多啊，冇表演咁多啊，即係你見佢打波啊，各樣啊都好穩定啊，好沉實嘅外投啦、控球能力啦，甚至乎佢嘅身形可以應付到小前鋒呢個位置。咁當代嘅潘志豪肯定係首屈一指獨當一面嘅球員嚟嘅。咁你問我，佢就係籃壇一個不可多得嘅天才球員咯。咁嗰陣時，我哋紅黃嘅球迷就好似波士頓同湖人嘅球迷咁啊，即係兩隊都係各捧自己隊波對立嘅。咁嗰陣時，南華嘅 icon 就係羅以婷，咁自然我哋嘅球迷對住佢追擊㗎啦。咁啊，羅以婷咧場裏邊繼續作賽啊！哇，一大波咧，全場觀眾咧一大嘅噓聲俾佢。咁啊，相反咧，見到香振強一出場咧，全場咧拍爛手掌啊！繼續。佢哋兩隊鬥爭咧，都個火藥味都好濃厚嘅，因為即係當時大家個防守都好緊迫啊，即係個衝撞性好大嘅，所以差唔多你見到場咧，好多人都午飯離場啦。咁間唔時亦都會可能兩邊突然間有啲口角啊，有啲爭執啊咁樣，我都幾好睇嘅，火爆啲啊嘛！就唔會放棄啦，係今場攞分最高嘅成21分嘅阿 Jo 啊，呢個球諗住爆內線，結果轉身就好似批到譚偉陽喎。唉，雙方球員你指下我指下你，火藥味直線上升啊！咁啊，現場呢一度啊，雙方球員呢有一陣子嘅混亂啊。咁啊，其實咧喺上場咧亦都有同一樣嘅小插曲啊，咁亦都係兩位球員呢有少少爭拗。喺另一邊廂咧，香振強咧就踢爛咗教練張鄧薛訓啊。咁啊，教練咧即時作出一個調動啊，收埋咧香振強先啊。你遇到蔡方宇一個強行攔截啦，接住落嚟咧，成班球員攆埋一堆咧，好似咧想打交咁樣。打波係，我覺得係要 respect 隊友咯 ，respect 對方啦。咁如果嗰刻或者係我覺得唔係好 respect 咯。雙方都好有激情啦，咁亦都好投入嗰個比賽啦，所以先至有咁多嘅即係比較多衝突嘅場面啦。其實我相信兩隊咧，即係南華永倫咧，都好想去贏嗰場波啦。兩隊都好想贏嘅。咁如果你咁樣打法嘅。on the court 冇問題嘅，你打完之後握下手。我哋自己又冇乜嘢嘅球員間，但係可能其他球迷啊，或者係外邊嘅人睇到我哋好似打交咁樣啊咁樣，但係其實我哋私底下都係即係好老友啦咁樣咯。呢啲我覺得對籃球冇話唔好嘅，都好嘅，佢有個對抗性。
絕對係體現到籃球圈嘅爭勝心態咯。如果翻查資料咧，你會見到由2009年至2017年喺呢9年間，有8次嘅銀牌賽決賽都係永倫對南華。咁而季後賽決賽咧係有7次。咁兩支球隊完全係壟斷咗甲一球壇。其他對手大家都係個實力係會有啲距離嘅。咁啊，所以球迷年年咧就咁，當我哋要打 final 嗰陣時咧，撲晒去買飛㗎啦。由呢個修頓個門口排隊係可以排到去軒尼詩道出邊巴士路嗰邊嘅，企滿晒人。所以其實嗰幾年真係好誇張，非常之誇張。Putting aside the competitive drive that every player should have, whenever you step onto the court, you see 2,000 fans, half in red, half in yellow, screaming their hearts out to cheer us on. You naturally want to give your 110% effort to repay them. We've definitely played many of these thrilling games. 咁09-10年啦，就我哋就請咗新東燦教練嚟教我哋啦。咁嗰年其實都好辛苦嘅，因為始終係第一個喺韓國嘅教練嚟香港，新鮮感好大㗎，更加集中去做訓練咯。佢有一個訓練嘅方法就係要我哋好快去推上場。咁其實可能做個體能咧，就係要你4秒之內要跑完由底線跑去底線，去4秒之內跑完啦。咁但係唔係跑一次啦，要跑幾次。咁其實好記得佢係跑咗幾次之後咧，係會捉一個球員出嚟再跑㗎。咁如果個球員跑唔到咧，就全部再跑過啦。所以我哋嗰年咧係操得好辛苦，就好逼，就係個個都係為咗一定要跑到為止，唔好累睡覺咯。都戥佢哋咧好高興㗎。同埋永倫一班球員咧，仲拋起教練啊新東燦啊，非常之開心啊！見到2011年應該係紅黃大戰裏邊鬥得最激烈嘅一年啦，因為我哋喺3月嘅時候咧，由富方嗰度打返入決賽對住南華，咁我哋連贏咗2場，咁就攞咗呢個銀牌賽嘅冠軍。咁呢個冠軍係我加入永倫8年以嚟係第一次攞到嘅銀牌冠軍。Our next goal was very clear. Of course, to win the playoffs, but also to become the first team to achieve a three-peat. 兩隊波互相之間咧，互相都非常熟路㗎啦。永倫今場用咗33號嘅程建文咧，就打正選嘅中鋒。佢近期喺香港隊嘅表現係越嚟越好。而南華嗰邊啦，本來就先將內型收起嘅，但係結果一陣之後咧，就發覺唔多對路啦，都要換佢入嚟。佢又真係做到嘢喎，交出咗4個嘅助攻。永倫7號嘅香振強分個波俾潘志豪射入咗呢球，永倫領先17-15完第一節。到到第二節嘅賽事啊，永倫換入咗幾個嘅後備球員俾啲主力唞唞啦。1號嘅翁曼特一個嘅 turnover 就俾阿頂偷到個波，佢連取單人快攻上籃搞掂。到翻南華啦，中距離唔入，阿牙搶到籃板，交俾阿香，再交俾潘志豪啊！佢見到南華啲人未翻晒去喎，即刻把握機會鏟埋去，不過唔入，好在程建文幫佢補籃成功啦。當年我好開心見到嘅咧就係阿香、阿堅同阿豪呢3個後衞咧，真係每次落場你都唔使特別去話俾佢聽要做咩嘢，佢哋嘅分工同埋佢哋嘅默契係好強嘅。阿香當時就我諗起控球後衞嚟講都係首屈一指㗎啦，即係佢花巧得嚟咧，但係佢俾啲波啊好精準啊，射3分又好果斷，咁啊係好好睇嘅，即係睇佢當時策動個快攻或者即係做一啲陣地嘅時候。香振強有一次嘅 good pass 俾到伏兵城下，當場表現令人驚喜嘅程建文射入咗。結果永倫63-58喺甲一季後賽嘅總決賽先贏第一仗。No team had ever swept an opponent 3-0 to win the championship. Having restricted Loy Yiting to 5 points in the first game and riding a 15-game winning streak that began with the Silver Shield, we were very confident we could eliminate South China in 3 games. 始終我哋阿挺都係對方防守嘅主力重點啦，咁但係又冇諗過係5分咁低嘅。當時嘅我就即係出唔到場啦，只係坐喺後備席。其實當然自己都好想落埋場一份啦，咁但係可惜就當時嘅我係做唔到呢件事咯。900個觀眾再一次坐爆修頓室內場，更加爆嘅係波飛1個鐘內就被掃晒，亦都睇住羅爾廷變身急凍奇俠，交出全場最高嘅21分。永倫打唔出頭2回合嘅水準，由銀牌開鑼開始數，永倫已經取得15連勝，總決賽頭2回合都贏波嘅黃金戰士，想創建無敵神話，嚟到呢晚 Game 3勝利方程式就俾南華 freeze 咗。
話就話永倫頭兩節領先38-37，但係一個第三節就輸個突。南華最終就贏88-65，5場3勝制嘅系列賽追成場數落後1-2。阿豪絕對係永倫嘅其次啦，咁但係喺佢後邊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好嘅球員啦。我哋雙方對陣咧，其實我哋個好多時嘅策略都係想點樣守好潘志豪啦。咁但係我好多時都係其他球員跳出嚟攞分。咁啊，其實個情況都好類似我哋南華嘅。我哋南華其實都唔會着重1、2個得分，都係比較平均啦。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所以紅黃大戰咧永遠都係咁好睇。5個嘅正選啊，悉數上陣。後衞咧就香鎮強同潘志豪，前鋒係周榮堅同方成義一架，中鋒咧就係33號程建文噶。嗱，喺第一節嘅賽事啊，喺中段咧一度打成7-7嘅平手，而南華中鋒衛龍義就率先發難啦，喺內線連續得手，幫南華打出一個9-0嘅 run 出嚟啊！而羅以廷咧喺呢一節就攞咗5分，有2個嘅助攻，呢球個人突破啊，如入無人之境，其餘球員只可以做觀眾啫。去到第二節嘅比賽啦，永倫仍然未揾到啲好好嘅出手機會啊，真係分皆辛苦。終於俾阿賈揾到一次機會嚟個小勾手，今場永倫嘅得分重任真係要交晒俾佢啦。而相反南華嗰邊啊，陣地戰部署得非常之好，大家都估佢唔到啊，周建雲呢個大前鋒竟然嚟到3分線外邊嚟個施射喎。今次阿挺呢就交到俾91號嘅李家耀籃底建功啦，見到阿挺入楔分球，俾到詹士嚟個3分嘅施射。喺第3節單節計咧，永倫咧都係贏呢個19-14㗎。不過隊長潘志豪咧仍然係冇分喎。嚟到第4節，南華得勢不饒人啦，中鋒衛龍兒喺內線揾到射，一個反手嘅入波。而永倫嗰邊啊，今場全部外線球員嘅表現咧都十分麻麻啦。2個主力射手香鎮強同潘志豪都入唔到波，而佢哋嘅平時揾食嘅 pick and roll 啊，今場都發揮唔到啊，只可以靠幾個內線球員好艱辛地喺內邊度攞分啦。相反，南華嘅外圍咧就非常之勁啊！今場一共入咗9球嘅3分波，其中羅以廷啊就個人入咗3球，周建雲同埋詹士陳日倫呢亦都各入咗2球嘅。阿挺亦都順利攞到27分，創咗今季個人季後賽嘅新高啊！南華將場數追成2-2平手，全隊士氣高昂啊！我哋落後2-0嘅劣勢之下追翻上，我覺得我哋氣勢可以用勢如破竹啦，希望可以贏埋第5場。聯賽第4場嘅時候啦，咁我場波嘅得分咧係0分啦，咁當時都即係一定會唔開心啦，同埋都幾大壓力嘅，咁亦都聽到好多唔同嘅説話啦，啲人可能覺得話你打得差，又或者可能話你打假波都有㗎，係啊。咁其實嗰陣時佢係隻腳有啲受傷啦，咁所以可能落到場啊，可能力不從心啊，或者可能真係又加上對手嘅重點嘅防守啦，令到佢攞唔到分咯。咁其實我覺得唔係藉口嚟嘅呢啲，因為大家都知嘅，佢自己都知道。我自己覺得唔可以俾自己成日諗住呢樣嘢，因為越諗得多，可能你會更加影響咗自己添。係啊，咁同埋調翻轉，我可能都會反省就係，可能我射波唔準或者唔成咁，但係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去攞分啊，譬如可以入去搏犯規啊，搏到犯規嘅時候，我輕鬆啲，可能喺罰球線度佢攞翻罰球，攞翻信心，或者早啲防守嘅，令到自己攞信心嘅時候，我喺其他地方就會慢慢順翻咯。CBS Sports welcomes you to its coverage of the 1988 NBA playoffs. They began yelling with great enthusiasm as the national anthem got underway, and they haven't stopped since. 要攞到最後一場嘅勝利咧，我哋一定要有防守嘅對策。教練團開完會之後咧，就得出一個方法，參考88至到90年活塞阻止公牛贏波嘅其中一個戰術，以守4放1嘅策略，唔係淨係諗辦法守住羅以廷，反而盡力守住佢嘅隊友，放羅以廷去攻，睇下佢入到幾多球。即刻嚟啦！第5場開波。先嚟啊！黃衫永倫13號嘅小前鋒周盈堅啊，佢喺季後賽嘅平均得分咧有成16.5分。今場一開波亦都好醒神喎，連攞2球。喺第1節嘅比賽啊，個勢完全喺永倫嗰邊。見到南華嘅羅以廷咧同人撞咗落地，但係對方因於好少理啊，繼續攻。阿向分俾左邊，一個中距離挑射唔入啊！一輪爭奪之後咧，阿賈執雞成功啦。喺第1節，永倫領先19-10。到第2節啦。見到阿香搶到防守籃板喎，佢連隨帶上去啊，殺去籃底之後一個反手，俾佢好瀟灑地搞掂啊！而永倫36歲嘅老將蔡方宇啊，有傳佢打埋今季咧就會退役啦。今場特別醒神，有超水準嘅發揮啊，有10分嘅進帳。
而對面南華嘅大前鋒周建雲啊，喺季後賽攻擊範圍越嚟越闊喎，再一次去到3分線外投射，追成26-31。見到控球後衞香振強攞到波啦，一個入攝之後分去弱邊衝埋嚟嘅13號周盈堅啊，個波滴下都俾佢入咗。半場永倫領先33-27，仍然有6分嘅優勢。去到第3節一翻嚟啫，羅爾廷啊就憑住個人技術，見佢就嚟冇晒平衡㗎啦，俾佢用右手勾手放高板搞掂喎。但永倫隊長射手潘志豪啊喺上半場仍然冇開過齋。嗱，見到個攻守轉換之後咧，今次佢就好有決心啦。喺左邊借住隊友一個單擋啊，升上高位攞波，果斷地3分出手啊，完全忘記上場0分畢業嘅事。嗱，既然永倫有領先嘅優勢，佢哋當然就盡量用晒24秒嘅進攻時間啦。見到阿堅啊喺左邊，剩翻1秒啫，冷靜地出手，好有型啊，俾佢入多2分。嗱，今次啊，挺啊 mark 得潘志豪好貼㗎。嗱，佢想搏對方進攻犯規，所以成個人彈開咗啊，但球證就冇吹到喎。結果潘志豪調整好姿勢，再一個3分得手啊，完全唔似上一場綁手綁腳，今場入咗3球3分。嗱，挺即時回敬一個 early offence 啊，仲俾佢搏到犯規，入埋之後嘅罰球啊，完成一個 3-point play。不過佢都獨木難支啦，喺第3節啦，永倫將南華壓制得好犀利啊，大幅度領先55-41。嗱，去到第4節咧，永倫係繼續強勢㗎。今次就連運都有埋啊！個波彈完框彈埋板頂，都俾阿賈貼入喎。阿賈攞到全隊最高嘅14分。嗱，今次潘志豪啊就靚交俾左邊嘅29號肥偉啊，一個中距離跳射得手，將分數拉開到20分嘅差距，亦都係今場嘅最大分差啦。剩低3分零鐘啊，後備入去嘅呂楚威連攞6分啊，亦都宣告南華嘅死刑啦。就算羅爾廷啊再一次快攻得手，創新高地攞咗28分啊，亦都於事無補啦。見到永倫嘅職員啊舉起勝利嘅 T 恤，最後75-61擊敗南華，贏咗最緊要嘅一場波啊！順利完成總冠軍3連冠嘅霸業，開晒香檳慶祝咁話喎。最後小前鋒周盈堅啊，憑住穩定嘅發揮，被選為總決賽嘅 MVP 球員。其實一直都未諗過 MVP。其實我哋打一 team 咧都係5個人喺個場度，12個人喺個 bench 度。同埋好多 fans 全部都係加埋一齊嗰個 MVP。除咗阿豪仔之外咧，都好欣賞嘅永倫就係阿周盈堅啊。周盈堅打到而家，你睇佢都仲係充滿活力嘅，佢都係好有對籃球嗰種熱愛、嗰種 passion 真係喺晒度嘅。係一個好全面性嘅球員，由1號位至到5號位，任何一個位都勝任嘅。你叫佢得分又得，你叫佢守波、搶籃板、做助攻，總之策動佢樣樣都得，係一個好全面嘅球員。我諗而家喺91籃壇嚟講咧，都好少見到一個可以即係凡凡都掂嘅球員啦。阿堅真係一個表表者。最後教練嘅戰術成功啦，我哋都守到對方咧，其餘嘅球員咧得單位數字啦，咁都成功打破紀錄嘅，唯一一支咧攞到2次3連冠嘅球隊。咁我可以守住我哋嘅尊嚴啦，守住我哋嘅球迷嘅支持啦。咁冇俾人反擊係好珍惜嘅一年嚟嘅。